咁就隔咗唔知個零禮拜，咁就無啦啦信箱有張單喎，咩單嚟呢？原來係救護車張單喎，仲要收我1000蚊咁貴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ny。咁啊，上條片啦，我就直接比較咗喺 Perth 同喺香港生活一啲嘅 experience 啦。咁啊，其實兩個地方生活咧，其實真係非常之唔同嘅。咁啊，影片出街嗰陣啦，亦都收到好多觀眾唔同嘅留言、唔同嘅疑問咁樣等等各樣嘢啦。咁所以今次呢條片咧，就算係上條片嘅延續，上條片嘅 Part 2咁樣啦。咁啊，今次呢個 topic 咧，就係想講下醫療呢樣嘢啦。咁即係大家唔好覺得好似我就你病咁樣，即係話你咁後生一年都睇唔到一次醫生，咁鬼快講醫療做乜鬼啊？但係因為一次嘅個人經驗，就令到我有啲後悔，點解我唔去早啲了解呢樣嘢？咁所以各位觀眾記得睇晒呢條片去，如果唔係，可能你會後悔㗎啦。咁上條片啦，我就提及過澳洲嘅國民醫保，我哋叫 Medicare。咁首先乜嘢人可以申請 Medicare 呢？咁就係 citizen 啦、PR 啦，呢啲就當然可以啦。但係其實你 temporary resident 都可以嘅喎，只要你第一日入紙申請去攞 PR 咧，你其實就已經可以去我哋呢個社會福利署，我哋叫 Centrelink 咧，去搞手續，去 enroll 呢個 Medicare 嘅 program 咁樣嘅。咁你 enroll 呢個 Medicare program， 咁啊政府當然會問你攞錢啦。咁啊政府就會喺我哋每年做 tax return 嗰陣咧，就問你攞錢。咁攞幾多咧？就係你年收入嘅2%。咁譬如你年收入5萬蚊澳紙嘅，你就要俾1000蚊；7萬蚊澳紙嘅，你就要俾1400蚊，如此類推咁樣乘上去啦。但係如果你收入高過係9萬蚊澳紙嘅話咧，政府係會有一個 surcharge 去俾你嘅，就焗你俾多啲。咁呢個 surcharge 就介乎1至1.5% 咁樣啦，就視乎你一年嘅收入有幾多啦。咁呢扎高收入人士咧，就唔單止淨係俾2% 啦，就係講緊俾佢年收入嘅3至3.5% 啦。咁你可能奇怪啦，即係點解政府要咁做咧？咁即係歧視啲有錢人啫。政府咁樣做咧，佢其實係鼓勵你呢班高收入人士去買呢個私人醫療保險。即係有咩事咧，就去私家醫院求診，用私家醫院嘅資源，從而減低公立醫院嘅負荷咁樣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係高收入嘅一群，同時間你係有買私人醫療保險嘅話咧，政府係會免咗你呢1至1.5% 嘅 surcharge 嘅，淨係免你個 surcharge 嘅咋。但係基本盤你2%你點都要俾嘅。咁講咁耐，咁呢個 Medicare 包啲乜嘢咧？咁第一，佢就會包你睇 GP 嘅，逢親個診所係有 bulk bill 或者 bulk billing 呢個字眼嘅咧，基本上你攞住呢張 Medicare 卡去睇 GP 咧係唔使錢嘅。即係譬如你普通傷風感冒咁樣少少病痛咁樣咧，係1分錢都唔使俾嘅。但係你係要俾錢買藥嘅，因為我哋呢度咧睇醫生咧同買藥咧係分開嘅。就唔同你香港睇私家醫生咁樣就，你轉頭睇完就喺出邊等攞藥咁樣咧，呢度就唔係嘅。你睇完佢只係會俾張藥單你，咁你都要攞住張藥單去藥房配藥咁樣嘅。咁第二啦，就係會包你喺公立醫院嘅使費咁樣嘅，細至你去排 emergency， 大至你大鑊做手術留院成個禮拜嗰啲咧，你基本上咧都係攞住一張 Medicare 卡咧。入邊嘅使費完全都係唔使錢嘅。咁各位觀眾，你嚟到呢個位啦，你可能覺得，喂，咁我一張 Medicare 卡咁咪搞掂咯？咁即係公立醫院都包晒你所有嘢啦。咁點解我仲要去買呢個私人醫療保險啊？咁嗰度都好多錢㗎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喺呢度就想分享下我自己喺 Perth 呢度入院嘅 experience 啦。咁啊，so far 嚟咗 Perth 咁耐啦。我係入過2次醫院，咁啊同大家講單比較大鑊啲嘅先啦。咁啊話說嗰次就準備返工啦，就係返 morning shift 嘅嗰陣時，咁啊大概就凌晨4點半起身，咁嗰陣時就沖涼啦，正常咁樣整早餐咁樣準備返工咁樣嘅。咁喺整早餐嗰陣時咧，點知把刀咧就咁樣拮親隻手喎，咁拮親隻手咁咪飆血咯，咁飆血咁咪去廁所攞紙巾止血咁樣咯。
跟住由廁所出翻嚟，行翻去出廚房嗰陣時咧，跟住就冇記憶啦。跟住到我醒翻嗰陣咧，咦，陌生地方邊度嚟㗎？咁跟住嗰陣時醒翻嗰陣，堂屋人先話翻俾我聽，你知唔知道你而家喺醫院㗎？我係完全唔知發生緊咩事嗰陣時係，跟住堂屋人先話翻俾我聽，原來話佢無啦啦聽到啲收罌罉跌落地嗰啲聲，就嘭嘭嘭嘭嘭嘭，跟住嘈醒咗啦，跟住就走出廚房睇下啦，跟住就發現我慣低咗，瞓咗喺廚房地下度喎，拍我又冇反應喎，咁跟住就即刻打3條0啦。就 call 白車送我入醫院咁樣啦，咁跟住就 check 呢 check 路咁樣嗰陣咧，就 check 到話我有腦震盪，就應該係我慣低嗰陣時唔知冚親邊度啦，就話受到硬脈撞擊，咁啊有少少血絲咁樣就喺個腦入邊咁樣嘅，咁嗰次都小大鑊啦，咁就嗰次唔知住咗大概2晚定唔知3晚左右，但係中間佢都係。即係都冇乜話特別去照顧你，即係見到你冇乜事，行到直線，跟住就話哦，你出院啦，寫張醫生紙俾你，哦休息2個禮拜你就 OK 㗎咁樣咯。咁所以嗰單嘢一直以嚟咧，醫院都冇問過我收錢嘅，即係唔同香港，即係出院就俾張單你咁樣，哦你話走嗰陣就自己去繳費處搞掂佢啦咁樣嘅。咁我出咗院之後，翻屋企休養緊嗰陣時咧，咁就隔咗唔知個零禮拜，咁就無啦啦順身有張單喎，咩單嚟咧？原來係救護車張單喎，仲要收我1000蚊咁貴喎，咁嗰陣時就真係晴天霹靂啦！喂，究竟咩事啊？無啦啦俾張1000蚊澳紙嘅單我，咁係到嗰個 moment 真係嚟咗 Perth 咁耐，我先知道原來 Medicare card 係唔包你救護車呢個 service 嘅喎，咁仲要一次收你咁鬼貴喎。咁嗰陣時就因為呢次嘅經驗咧，就令到我有少少後悔，點解我唔早啲去了解即係呢個 private health insurance 嘅呢樣嘢嘅存在啦。咁所以喺我到嗰個時候啦，真係發生咗一單咁大鑊嘅咧，咁就開始走勻各間唔同公司啦，就去揾自己適合嘅私人醫療保咁樣啦。咁私人醫療保咁呢度就包啲乜嘢咧？咁啊，如果你咁不幸地即係好似我咁樣需要用到白車咁樣咧，咁啊私人醫療保就當然可以 cover 你呢1000蚊嘅費用啦。咁啊私家醫院入邊嘅使費咧，全部都係同你 cover 晒嘅。咁你淨係需要俾個墊底費咁就 OK 噶。咁我哋呢度咧仲有一個叫 extra 嘅部分，因為我哋呢度私人保咧就係分開咗 hospital 同埋 extra 嘅部分嘅。咁 extra 呢 part 就可以 claim 到啲乜嘢咧？咁啊可以 claim 到譬如有牙醫啦、配眼鏡啦、physio 啦、chiropractor 啦、remedial massage 即係推拿嗰啲咁樣啦。甚至乎箍牙都可以嘅，咁當然呢啲就冇可能100% claim 得晒啦，咁你自己都要貼少少錢咁樣嘅，咁啊價錢就好視乎你揀咩 level 包啲乜嘢啦，因為佢而家好似唔知有金銀銅咁樣3個 level 咁樣嘅，咁啊平至20蚊一個禮拜，貴至60蚊一個禮拜都有嘅，咁啊你大家當 roughly 係呢個 range 咁樣啦，咁但係有一樣嘢咧。如果你喺31歲前都唔買呢個私人醫療保險嘅話咧，政府係會強迫你俾一個叫 lifetime health cover loading 咁樣嘅嘢嘅。咁呢樣乜嘢嚟咧？其實佢係一個 penalty 嚟嘅。咁呢個 penalty 就係鼓勵你啲人從小就開始買呢個 private health insurance 嘅習慣，從而去減低佢公立醫院個負荷個壓力咁樣嘅。咁呢個 penalty 個銀碼係幾多咧？就係話你30歲以後嘅每一年，你就要俾多2%，直至你連續買夠10年呢個 private health insurance 咧，佢先會冇咗呢個 penalty 嘅。咁舉個例啦，咁樣講係好複雜咁樣，即係譬如你而家係50歲，你而家先嚟去第一次買呢個私人醫療保險，咁你呢個罰金咧就會係40% 啦。咁呢個40% 點嚟咧？就係你50歲減你30歲，咁中間有20年啦，20年乘多2% 就係40% 啦。咁即係話你正常嘅保費之外，你 on top 仲要加多40%，連續10年
跟住你先會冇咗呢40% 嘅 penalty 嘅。咁所以如果各位觀眾你係有計劃嚟 Perth 又或者嚟澳洲啦 in general 生活嘅話咧，咁盡可能喺30歲之前就決定你需唔需要買呢個私人醫療保險啦。因為如果你唔買嘅話咧，你就需要俾呢個 loading 啦。但係如果你過到嚟澳洲就已經過咗30歲嘅話咧，我諗應該就係話你 enroll 咗 Medicare 呢個 program 之後咧，你好似有1年嘅寬限時間俾你。咁你喺呢1年之內，你就要決定買唔買呢個 private health insurance 啊。如果你唔買嘅話咧，你就要開始俾呢個 loading 咁樣啦。咁好啦，咁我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即係分享咗 Perth 呢度嘅醫療福利啦、保險咁上下。anyway 啦，醫療呢個 topic 啦，咁就唔係話慫恿大家去買呢個私人醫療保險，但係真係根據自己嘅需要坐定定諗清楚去唔去買啦。因為你一決定買咧，你就要 keep 住俾，直到你拜拜為止㗎啦，真係。咁好啦，咁今日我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subscribe 埋我 channel，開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咁，bye。